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睇一個超級好靚嘅豪宅二手盤。呢個大單位咧係有2900尺咁大喎，最靚咧就係咧我哋而家身處於呢個位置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屋咧係有一個超級大嘅大露台喎。咁你見到呢一度，仲要係望住一個泰晤士河嘅一線景觀。咁咧可以睇到好清晰嘅 Canary Wharf 嘅金絲雀碼頭景觀啦。樓下就係一個好靚嘅泰晤士河景，而呢個露台咧其實非常之大噶，咁你可以咧平時出嚟夏天曬下太陽啊，種下盆栽啊，同埋咧或者 barbecue 燒烤都好好噶喎。咁露台咧，我哋出嚟之後咧入翻去就係啦佢嘅客廳位置啦。咁可以睇一睇啦，呢度客廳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咧你可以睇到咧成間屋咧樓上係有好多個天窗嘅位置，咁採光咧非常之十足噶。咁你見到客廳呢度非常之正啦，咁我哋再過去睇一睇呢邊。咁我哋喺門口隔離咧就係佢嘅其中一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咁入到嚟睇一睇客房，客房呢一度咧其實咧每個房間都非常之大嘅喎，咁你可以放到大概6組嘅大衣櫃喺度啦。咁入到嚟呢邊，你見到係一個 king size 大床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望翻出去咧，就係自己嘅一個內花園嘅一個景觀啦。後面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套廁添。咁可以入去睇一睇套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全部廁所都有呢個窗喺度嘅喎。咁同埋有企缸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嚟客廳嘅另一邊。咁呢個位咧就係佢個屋嘅入門口位置。入門口位置其實都已經有一個好靚嘅天窗喺度啦，陽光非常之好，同埋其實佢出邊咧大門口都有一個好有感覺嘅一個 design 嘅，咁全部都係一個復古工業嘅一個工廠改建而成噶。咁同埋